秘書長嘅願景就係關於教育嘅變革嘅願景聲明嘅。咁願景聲明嘅同時咧，就成立咗呢個 Green Education Partnership， 呢個係 UN 下個國家一齊去支持同埋成立嘅。香港我哋都係2021年開始咧，即係同步同全球一齊咧，就開動咗碳中和學校呢個 program 嘅。咁因為我哋有自己嘅實踐啦，咁我哋就將我哋嘅實踐咧去對標 GEP， 就話俾佢聽，我哋係支持呢一個標準，亦都係同標準咧係同步進行，係啦。咁亦都咧，我哋香港UNESCO 亦都成為 GEP 嘅認證機構啦。咁我哋可以對我哋嘅學校咧就進行認證啦，咁就對標啦。我哋透過即係20幾間學校嘅示範啦，咁就基本上 governance 我哋可以對標13項，同埋facility 有33項嘅。咁 teaching and learning 係最高啦，有25項嘅比重最高啊！我意思community 就19項，咁平均係超過佢50%嘅情況啦嚇。咁所以我哋都會就因應咁樣咧，我哋在地咧就係建立咗香港嘅地區標準啦，香港 Green School Quality Standard。同嘅科學科入邊咧，我哋可以教下一啲氣候變化一啲基本嘅概念。咁然後例如溫室效應啦，或者 GHG 啦，即係嗰啲全球嘅global greenhouse gases 啦。咁或者一啲 carbon cycle 啦，咁呢啲咧其實係可以教到學生嘅。咁至於科學最重要咧就係話佢用數據去驗證一啲科學嘅解說嘅，呢個係重要嘅。即係我哋係用 evidence base 嘅，用 data driven 嘅，用數據說話嘅。其實係唔同國家嘅數據都喺度嘅。咁你後可以訓練下學生去理解呢一樣嘢咯。以前咧多數係寫 Python 去處理嘅，咁但係而家有咗 AI 之後咧，其實就反而係學生點樣去睇呢件事，點樣去分析呢件事，同埋點樣跟進呢個行動咯。咁呢啲就唔需要學生自己去寫 program 嘅，仲即係反而去諗下有啲咩相關概念係最重要啦。我就將佢聯繫咗生活經驗嘅出發啦。咁對小學生嚟講咧，所學到或所認知嘅嘢，確實唔算係好多嘅。咁我就從佢哋生活出發，特別喺英語嘅課題上面咧，聯繫到佢生活咧，包括係呢啲啦。我呢個課題係講於 travelling， 咁我就用呢個 How do you get to school 呢個由一個開展。譬如 walking cycling 可以聯繫 SDG 3啦，健康生活啦。dislike driving 可以聯繫 SDG 13嗰個氣候行動啦。咁呢度都會簡單地讓學生知道點解咁分。咁呢個嘅設計嘅好處咧，就係讓學生知道可持續發展咧，唔係淨係得一個答案。咁啊，同埋唔同嘅學生可以因住各樣嘅客觀同埋主觀嘅原因啦、條件啦，作出唔同嘅交通嘅選擇啦，包括係個環境啦。包括嘅為健康嘅理由啦，包括為咗安全啊，或者時間啊，或者係家庭安排，即係屋企人安排啊，或者係社區嘅條件去選擇佢哋嘅唔同嘅交通工具咯。原來嗰17個 SDG 咧唔係咁難達到喎，任何學科都做到，包括我 history。咁我就同事咧喺唔同嘅學科，佢就按翻自己學科，譬如佢係 technology KLA 嘅。佢係 Science KLA 嘅，咁好可能佢就會揀咗 Innovation and Technology 去到配合佢日常嘅教學啦。咁同步啦，頭先都有提過跨學科。咁其實疫情咧對於我咧其中一個睇法就係跨部門嘅合作。跨學科嘅知識咧係好緊要，冇一個問題係一科可以解決得到。咁所以去到推廣呢個 SDG 咧，就係我哋有一個口號就係 Sustainable Me、Sustainable School、Sustainable City、Sustainable World。咁其實咧個意願都係一樣嘅。我哋希望我哋嘅教學自然係有機結合，帶領我哋嘅學生咧係能夠咧係 build a better world， 榮神益人。喺上年咧喺課程上面嘅安排，我哋有一個好革新嘅變動，我哋係讓可持續嘅教育咧係有獨立嘅課時出咗嚟嘅。咁好跨咗科嘅，全部組長 panel 都喺晒裡面㗎啦。
咁我哋主要 focus 嘅活動咧，我哋會多啲擺咗喺體驗活動同埋科探活動裏面。咁另外都有延伸活動嘅。啱呢一個咧，對我嚟講就個 insight 好大，因為我本身就係嚟緊就係常識科嘅 plan， 我都要去諗。尤其跨科呢個元素係近呢幾年好強調嘅，因為我哋而家都喺1、2年級嘅課程，想試下可唔可以呢件事係成功得到。分享正就即係體驗咗點樣將呢個即係環保嘅議題啦，點樣透過我哋英文係教 grammar 嘅，咁我哋點樣去將呢個因素個元素去融入到呢個嘅課科入邊嘅，我覺得係對我嚟講都非常之實用嘅。